好啦，今日改戰陣地啦。水塘嗰邊就冇開，星期一休息嘅。咁呢，我哋去呢個香港動植物公園，都好耐冇嚟過啦。睇下呢度有冇啲特色嘅動物。隻黃色嗰隻。擔住嘢食上岸，跟住係釘你。會真係好遠。喂喂喂 ，hello hello hello hello。雞又始終都係雞，行路咧個頭咧呢啲叫雞嘅雞甲。
瞓覺咧，永遠都係棟起一隻腳。傾偈。大隻刀啊！啲猩猩成個人咁大隻啊，大佬！好得意啊！好細隻。細隻咁咯。金毛獅王。好細隻。好細，大個手兩個手板，塊面幾細，去印第安人㗎。你哋先係馬騮啊！係啊，啲馬騮。護後啊！係啊。眉擦眼。個女仔嚟嘅。你又知？佢個殼啊，越尖，佢心口嗰兩個尖出嚟嘅嘢，咁個山羊仔嚟嘅，佢係圓啲嘅。呢隻係圓啲嘅喎。啊！呢隻都很閒下喎。